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準備咗一嚿硬豆腐啦。咁呢啲豆腐呢，就冇咁容易爛嘅，即使係入廚新手呢，都好容易咁樣可以處理到佢噶啦。咁今日呢一個餸呢，係非常之簡單容易做啦，而且呢係小朋友同埋老人家都非常之啱食噶喎。咁我首先呢，就會將啲豆腐切成一嚿嚿啦，咁大嚿啲細嚿啲冇乜所謂嘅。呢度呢，我仲準備咗一條紅蘿蔔啦，咁我唔使用晒成條嘅，我今次可能會用1/3條左右啦。咁我會將佢切成一粒粒嘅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食紅蘿蔔嘅話呢，都可以將佢換成菇類啦、蒜心啦，甚至乎係豆角都冇問題嘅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平時你哋中意點樣煮豆腐啊？祝你哋今日過得開心愉快。切好咗啲紅蘿蔔之後，擺落個碟度備用啊！咁我呢度呢，仲準備咗2塊豬扒啦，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如果你哋唔中意豬扒嘅話呢，都可以換成梅頭瘦肉啊，或者係豬展啊，甚至乎係魚片啊、魚蛋啊、牛肉都得嘅。咁啲豬扒呢，我就會將佢切成一粒粒啦，因為小朋友呢，佢比較中意用啲有汁嘅嘢嚟撈飯啦。咁切成一粒粒，佢就比較容易撈啦，亦都比較容易食啦，咁樣咯。跟住呢，我會用1/3茶匙嘅鹽啦，1茶匙嘅糖啦，2茶匙嘅粟粉啦，同埋2茶匙嘅蠔油呢，嚟同啲豬肉粒調咗味先噶喎。為咗令啲豬肉粒更加 juicy 更加嫩滑呢，我會落多大概100ml左右嘅清水啦，加埋落嚟一齊醃啲豬肉粒嘅。我會用一個揸醃嘅手法啦，令到豬肉嘅纖維鬆開，更好咁樣吸收啲醬汁啦。最後加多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落嚟啦，我要用油嚟封住豬肉粒入邊啲肉汁嘅。啲豬肉粒嘅狀態好似你哋而家畫面睇到咁樣，就差唔多噶啦。跟住我會用中大火啦，燒熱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啦。睇到啲油開始起泡泡嘅時候呢，我會轉翻個細火啦。跟住我會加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黃豆醬啦，同埋1個湯匙左右嘅柱侯醬落嚟，keep 住用個細火將啲醬炒香佢。當聞到好香嘅醬香味嘅時候，就可以將之前醃好嘅豬肉粒倒落嚟炒一炒佢啦。喺炒餸之前呢，將啲醬炒香咗佢之後呢，先至再落其他材料嘅話，咁樣呢個餸呢，炒出嚟之後係會特別香㗎喎。將佢哋炒均勻咗之後呢，就開返個大火啦，跟住將之前切好咗嘅紅蘿蔔粒倒落嚟。我呢度呢，仲準備咗少少嘅粟米粒啦，都一齊倒埋落嚟，炒均勻佢啦。將佢哋炒均勻咗之後呢，我會落大概200ml左右嘅清水落嚟啦，跟住我會冚翻個蓋，煮佢大概5分鐘左右嘅。我要將啲豬肉粒呢煮到佢熟透咗先。5分鐘已經過咗去啦，將之前準備好咗嘅豆腐倒埋落嚟啊，都係炒均勻咗之後呢，我會熄翻個細火啦，然後將佢冚蓋燜3分鐘嘅。咁樣就可以令到所有嘅食材嘅味道都可以完美融合埋一齊啦。最後我會落翻少少嘅粟粉水啦，嚟將個汁收翻結佢嘅。好香啊！淨係睇到都已經好想食啦。你哋呢，係咪同我一樣都咁想食呢？不如今晚就試下煮呢個咁簡單嘅餸菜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